大家好，我係 Abel 啊。夏天咧又到啦，中意游水又或者中意戶外活動嘅朋友咧，可能都會想揾一隻 sporty 嘅潛水錶啦。咁當我哋諗起呢類型嘅腕錶咧，好多時我哋就會諗到 Rolex 嘅 Submariner 啦，又或者係 Blancpain 嘅50 Fathoms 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其他仲有好多牌子咧都有 offer 一啲咧好唔錯嘅潛水錶，佢哋嘅性價比咧都幾高嘅喎，而且咧個質素都好唔錯嘅。我哋喺呢度咧就揾咗3款咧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佢哋咧全部咧都係一啲好 serious 嘅運動錶啦，全部都有好強嘅防水功能嘅喎。特別之處之一咧就係佢哋嘅價錢全部都喺10萬蚊港幣以下嘅。咁啊最緊要一樣咧就係你唔使等嘅，可以想買咧就去買㗎啦。我哋 start with 一個最平嘅入門版，呢隻腕錶咧係1萬蚊樓下嘅。千祈唔好俾個價錢咧就呃咗你喎。其實呢隻腕錶咧係俾到你咧有好多嘅 feature，係遠遠咧唔止個1萬蚊嗰個價錢係你睇到咁樣嘅。咁啊，如果你係中意一啲咧比較特別啲嘅設計嘅錶殼嘅話咧，呢隻錶咧就可能係更加會吸引你啦。呢隻咧就係 Hamilton 嘅 Khaki Navy Frogman 喎。咁啊原本咧佢係46毫米咁大隻嘅，向今日嘅 fashion 嘅角度嚟睇咧就大咗啲啦。所以咧佢哋最近咧就係 announce 咗一隻咧係41毫米嘅。咁我覺得哇呢隻真係正啦！佢仲有唔同嘅 style 嘅顏色嘅選擇嘅喎。咁啊有黑色啦，咁仲有綠色添。我自己咧最中意就係綠色啦。隻錶咧就有41毫米嘅直徑，咁佢厚度咧就係14.95個毫米，用鋼殼嘅。咁嗰個厚薄嘅比例咧2.74，雖然睇啲數字咧好似比較大，但係其實咧佢就好有呢個立體感，同埋戴上手咧就會覺得都唔錯，幾舒服，好 fit 嘅。嗰個錶冠咧係一個旋入式嘅設計喎，咁啊可以令到佢咧防水300米嘅。如果你攞呢隻錶上手咧，第一件事你會發現嘅咧就係佢嗰個好特別嘅護橋啊，佢嗰個錶冠旁邊咧有一個矩形比較方嘅護橋嘅。咁呢個護橋當你扭開嗰個錶冠嘅時候咧，個護橋會跟住鬆開嘅，咁就可以俾你好方便咁調校到時間啦，同埋可以上到鏈嘅。咁當你扭翻緊個錶冠嘅時候咧，個護橋咧亦都會一齊收緊嘅，咁亦都有呢個保護個錶冠嘅效果。第二件事你會發現呢隻錶咧就係佢冇日期窗嘅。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好正嘅設計嚟㗎，不但止咧令到個錶面係更加乾淨啦，好多人都中意呢一種咁嘅比較專業嘅感覺。而咧專業嘅潛水錶咧好多時咧都會冇呢個日期窗嘅，因為唔想喺水底下邊有任何嘢可以令到你分心啊嘛。隻錶個名咧就叫做 Frogman， 亦都係海軍陸戰隊咁解，咁佢係其中一個兵種嚟嘅。咁而呢個綠色嘅錶面咧，正正亦都係俾到佢一個好強烈嘅一個軍事嘅 character 啦。咁啊，對於呢啲潛水錶同埋呢個戶外活動嘅錶咧，睇得清楚時間咧係其中一個最重要嘅條件嚟㗎。咁所以咧佢亦都加咗好強嘅 Supernova 嘅夜光嘅塗層喺嗰啲時錶同埋指針上面啦，係幫助我哋喺暗黑嘅環境底下咧都可以好清楚咁讀到時間嘅。嗰個錶圈咧就係單向旋轉嘅。單向旋轉嘅錶圈咧，好多朋友咧都試過都知道㗎啦，就係佢哋係非常之好用嘅一個計算時間嘅一個 device 嚟嘅。有陣時咧比計時碼錶係更加方便嘅。隻錶咧搭載咗由 Swatch Group 供應嘅一個自動上鏈嘅機芯，有80個鐘頭嘅動力儲備嘅，亦都配咗呢個 Nifrcom 嘅一個游絲啦，咁啊令到佢咧就唔容易受到呢個磁場嘅影響，所以係一個非常之 practical 嘅功能嚟㗎。戴呢隻錶嘅時候咧，就會發現咧佢嗰條黑色嘅橡膠錶帶咧，不但止防水啊，而且好舒服嘅，個柔軟度咧亦都好高嘅。隻錶咧個定價咧只係9400蚊啫，係咪抵食夾大件呢？第二款腕錶我哋想介紹嘅咧就係呢個 Rado 嘅 Captain Cook High Tech Ceramic Diver 啊。呢一隻腕錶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一定係佢嗰個43毫米直徑、14.6毫米厚度嘅高科技陶瓷嘅錶殼啦。呢隻腕錶咧睇數字咧尺寸就唔細嘅，但係其實咧佢就好有呢個運動嘅時尚感覺嘅喎。咁嗰個 size 咧，我覺得咧亦都係比較適中嘅，而且咧仲好有個性添。陶瓷究竟係點樣做嘅咧？第一件事佢係會
用一啲陶瓷嘅粉末咧，係壓成嗰個殼形啦，然後經過高溫嘅燒製，究竟係幾高嘅溫度呢？1450度係非常之高嘅。咁而係仲要連續燒製7日先至完成嘅。嗱，呢個陶瓷嘅錶殼咧，佢個硬度如果用呢個 Vickers Scale 去量度嘅話咧，就係1250個 point。咁而我哋平時用嚟做腕錶嗰啲316L 嘅精鋼咧，佢嗰個 Vickers Scale 嘅硬度咧，只係152點嘅啫，係足足咧呢個高科技陶瓷咧係比佢硬咗8倍嘅。嗱，呢個錶殼咧亦都可以防水300米嘅，絕對係專業嘅級數啦。咁亦都係我哋3隻錶裏邊唯一一隻咧係有呢個 ISO 6425嘅認證喎。咁 ISO 6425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咧佢就係一個潛水錶嘅國際標準嚟嘅，比一般嘅潛水錶嘅測試咧要嚴格5倍嘅。嗱，呢個錶雖然係咁硬啫，但係當我哋摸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會感覺咧其實佢個感覺係好圓潤嘅，唔會俾你有啲好硬好冷嘅感覺。咁所以咧陶瓷都幾特別嘅。成隻腕錶嘅顏色咧係一個橄欖綠色，佢又唔係一般嘅綠色，係好有野外嗰種叢林 feel 嘅。咁成隻錶咧係配合得好好啦，無論個錶面同埋錶殼咧都係用一樣嘅顏色嘅。獨時嘅清晰度亦都係絕對重要嘅條件啦。咁啊，所以加咗呢個 Supernova Nova 嘅時錶同埋指針啦。如果你從側面去望呢隻錶咧，你會見到咧個錶圈咧係有少少內彎嘅弧度嘅，而且咧仲要話會一個微微地拱起嘅藍寶石水晶嘅錶頸添。呢兩樣嘢令到成隻錶嘅感覺咧係充滿咗呢個復古嘅味道嘅。嗱，個錶圈咧係單向旋轉嘅，佢總共有120格，嗰個阻力咧係啱啱好嘅。當你扭動佢調校嘅時候咧，你嗰個感覺係非常之準成嘅，即係唔會有任何嘅虛位嘅。個腕錶嘅心臟咧係一個 ETA base 嘅自動上鏈機芯，可以提供80個鐘頭嘅動力儲備啦，亦都有嗰個 Nivachrome 嘅游絲，所以咧令到佢咧就唔容易受到呢個磁力嘅影響嘅。嗱，唔好以為陶瓷錶就好重喎，其實呢隻錶咧只係120個 gram 嘅啫，咁所以上手嘅感覺咧都好舒服嘅。嗱，一般嚟講咧，中價位嘅陶瓷錶咧，好似 Hublot 啊或者係 IWC 咁咧，佢哋嘅定價咧都會響15萬港幣到20幾萬港幣呢啲 range 裏邊嘅。但係今次 Rado Captain Cook 嘅 High-Tech Ceramic Diver 咧，佢嘅定價只係30600蚊。我相信咧，喺市場上面咧，佢真係冇對手嘅。好啦，第三隻鬼佬話 last but not least。Jaeger-LeCoultre 嘅 Polaris State，OK，嗱 Polaris 呢個 collection 咧喺2018年嘅時候重新推出，亦都係復刻咗1968年嘅 Polaris 2咁樣嘅。呢款腕錶咧係綠色啦，而且咧佢亦都係第一次係出現咗一個綠色嘅瀝架嘅錶面嘅喎。呢個瀝架嘅錶面咧，響唔同嘅光線照射底下咧，會有唔同嘅顏色嘅感覺，都幾得意㗎。可讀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指標啦，所以佢亦都加咗呢個 Supernova Nova 嘅塗層時錶同埋指針嘅。錶殼係用精鋼去做，尺寸係42毫米，咁啊厚度係13.92毫米。個防水咧就只係去到200米嘅啫，就比之前嗰兩隻錶咧都有啲不如啦，但係咧應該都夠用嘅。佢搭載咗積家自己生產嘅 Calibre 899嘅自動上鏈機芯，咁啊可以提供70個鐘頭嘅動力儲備嘅。個定價咧就稍貴啲啦，92,500蚊港幣。嗱，三隻嘅運動潛水錶係有3種完全唔同嘅性格嘅。Hamilton 嘅 Khaki Navy Frogman 咧，我覺得咧佢係充滿咗呢個陽光嘅氣息啦，特別適合成日去野外嘅朋友同埋啲游泳健將啊。至於呢個 Rado 嘅 Captain Cook High-Tech Ceramic 咧，我自己又覺得喺3款錶裏邊咧，佢性價比係最高，3萬幾蚊可以買到比起316精鋼堅硬8倍嘅高科技陶瓷。咁啊，市場上邊咧佢真係無敵㗎啦。Jaeger-LeCoultre 嘅 Polaris State 咧，佢定價係3款錶裏邊最貴嘅，應該係呢個品牌嘅定位嘅關係啦。嗱，雖然佢嘅防水同埋佢嗰個物料嘅規格咧都不如 Rado， 但係咧亦都係一款唔錯、略帶運動感嘅斯文腕錶嚟嘅。嗱，3款腕錶之中，你最中意係邊一款呢？希望你喺留言區嗰度話俾我哋聽啊！嗱，今個 video 嘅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